今日我同你講第二種嘅客家樣嘢，呢個咧就係客家豆卜。每日朝早要坐車過嚟嘅，我哋今晚落單，佢聽日喺陽新嗰邊就搭車過嚟。呢啲都屬於係我哋客家嗰種風味嘅。客家有用豆腐嘛，用苦瓜嘛，咁啊用豆卜嘛，呢啲都係客家風味。首先咧，我哋要調個餡先，啲花肉嚟㗎啦。呢個咧就胡椒粉，人哋叫做古葉粉。咁用呢啲咧，用豆腐用呢啲咧，好關鍵嘅胡椒粉。撈到佢起膠係嘛？唔係，佢都底味撈均勻佢就得㗎啦。佢呢啲唔需要佢起膠嘅，佢呢啲咧鬆鬆散散就好嘅。因為你用落去嘅時候鬆鬆散散，佢先帶汁嘅，入邊爆汁嘅。你達到佢起膠實個頭佢反而唔起，即係唔起汁嘅嗰啲葱。韭菜，你撈好味之後先放落去喎，冇一齊咁先去撈佢，因為你撈佢咧，佢會出水嘅喎。其實咧，用呢個喺我哋鄉下有另外一種叫法，知唔知啊？叫做用錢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過年好興做呢個菜嘅。好意頭啊嘛。一邊咁樣啲肉塞落去㗎，即係塞到佢滿滿嘅。都有人叫佢做金包肉，金包肉啊！你食落去一定要有嗰種滿足感啊！即係咬落去。入邊有爆汁嘅嗰種感覺，亦都有嗰啲肉啖啖肉落去，真係好滿啊！嗰種感覺叫做滿魚，即係有餘嘅意思，好多好多嗰種感覺，即係塞到個褲袋滿滿咁。你睇佢個顏色，同埋喺市面上買嗰啲豆腐就唔一樣嘅。呢啲容新豆腐做豆腐如果你嘅水質唔得直接影響到你嗰個豆嘅品質，好似我哋客家涼酒都係涼酒佢唔好嘅嗰種水質，佢釀出嚟嗰啲酒較帶少少苦味，所以唔係話我哋家戶都可以整得到嘅，佢有口整得就係嗰口整先得，我哋鄉下咁奇怪。一方水土養一方人，水質係好關鍵嘅。你好似南方人同埋北方人係嘛？點解南方人咧去到北方食辣會有熱氣北方人嚟到我哋呢邊係嘛？又一樣會跟住我哋去飲涼茶咁樣，其實就係同氣候水質有關啦。雖然依家個經濟環境唔係咁好係嘛？咁食完呢個菜之後咧，咁希望大家咧個錢包能夠鼓鼓嘅。真嘅脹脹嘅，要用到佢滿滿嘅，俾大家錢包都係滿滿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而家我哋整一煲試下先要放啲蘿蔔蘿蔔絲，因為蘿蔔絲清甜啊嘛，煲出嚟嗰啲汁佢清甜啊嘛。我喺下邊又唔怕佢燶啦。都唔係㗎，你要睇水嘅，都容易燶嘅，佢唔係講你放咗呢樣嘢就唔燶嘅，都係一樣排到佢滿滑屎嘅。我哋攞呢啲上湯我哋話攞啲上湯調好啲上湯，都放咗好重嘅胡椒味落去嘅，因為呢個菜呢啲嘢係要加啲胡椒先好食嘅。呢個生煲就得。係佢上面嗰啲肉唔會好難熟咩？唔會，你睇咁多湯，我哋啲湯都煲到佢咁有翻咁上下嘅。Nice。你一煲嘢大概要煲5-6分鐘左右，滾嗰陣時計話，滾咗之後大概煲5-6分鐘，係嘛？有冇覺得直直都係脹卜卜嘅？係咯。我就係要放半煲湯落去煲。等啲豆卜都要熟到啲汁啲蘿蔔要煲到佢腍呢兜嘢有咩喺入邊？生粉嚟嘅啫。
溝咗少少老抽，因為咧嗱嗰啲肉啊有啲白噶嘛，個賣相啊有啲白噶嘛，呢啲去入邊啊嗰啲肉全部都包晒啲汁噶啦，起嘅時候一定要呢啲先係靈魂，一定有香芹粒。香芹粒同埋啲葱花，一嚟到最大嚿嗰個時先，嚟啊！你咬晒啲汁啊！原汁原味，好正，重一個，滔滔不絕喎，真係一嚿又一嚿。即係嗰種家鄉情懷嗰種感覺啊，好有嗰種感覺。